差唔多啦，迪嗰度。我個籮柚佢都未起嘅。幾樓啊？你嗰個你大佬咧？最近你嗰個我大佬，喺西華嗰度開緊間。喺西華開間。係啊，佢做兩份㗎嘛。呢度啊。这现在干嘛葡萄酒了，他妈冇咩？因為葡萄椒啊。佢過嚟咪俾我哋屌圍砌啊！屌你個老母，佢老母閪！飲到爛氣咩？有咩呢度有啊？你落嚟鳩我直頭一杯一杯懟啦，唔好就喺懟到佢就攣喺度為止啊！我都唔知屌你老母真係憎到佢老母就喺入晒骨。就飲唔穩住。即係面我啲。其實佢冇錯嘅。啱㗎啦！你點下佢咧，跟住學翻佢就順順貼貼咧，以後咧就乖乖地咁聽話㗎啦。佢唔係個得鳩戚戚，佢樣樣都話自己屌你老母閪冇，佢就唔撚掂。咁我斬斷佢老母臭閪雙手條，叫我咁唔鳩當道嘅，即係老母睇你老媽成日有你鳩，就係啊！